當時有非常之多嘅工人啊上門追討薪資嘅情況，直接企上去天台嗰度話要跳落嚟啊，係咁樣去追討薪資嘅。嗱，你睇下樓都未交啊，呢啲磚啊已經裂開啦，都冇人整啊。呢啲小嘅細節呢，可能呢一般人呢就唔多覺眼啦，但係對於我嚟睇呢，肯定係叫做物業維護唔到位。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呢問阿餅啊，阿餅兩球嘢喺中山南區嘅呢個位置揀乜嘢比較推薦呢？咁呢個呢，就係非常之好嘅問題啊！咁呢個位置南區呢，天虹商圈嘅呢個位置呢，首先要對呢個板塊有一個簡單嘅認知啊！咁呢個位置呢，係位於中山城區嘅一個南區、石岐同埋東區嘅交界位嚟嘅。呢個呢，係三區交界啊！咁而家我喺呢個天虹商業體嘅呢個位置呢，屬於南區。咁呢個位置呢，對面呢，奇關悅來呢，就屬於石岐咯。咁奇關悅來呢個馬路對面呢，就屬於東區。所以呢個位置呢，佢係比較複雜少少啊。同時生活亦都係非常之便利噶。與其話係南區，不如話喺呢個三區交界嘅位置，200萬兩球嘢，有乜嘢推薦 ？Hello， 各位香港嘅朋友仔，我係中山至21世紀店東啊，阿餅啊。今期嘅節目內容呢，你可以清晰了解到喺呢個板塊中山城區三區交界石岐東區南區兩球嘢可以買到一啲乜嘢精品小區同埋優質房源嘅，主要有4個小區，我會詳細同你去解答。第一個小區就係我而家所處嘅對面嘅奇關悅來一手樓盤，第二個小區就係南區呢個對面嘅遠洋天鑄1期2手同埋而家2期賣緊嘅新房嘅區別，仲有喺呢度10分鐘嘅路程去到我哋南區唯一嘅豪宅啊，就係德商悅璽啊，呢個豪宅樓盤200方起步嘅豪宅正正宗宗啊，所以目前關注呢個板塊嘅呢期節目千祈咪走雞啊，優劣勢生活同埋往返我都會清清楚楚同你講清楚嘅。兩球嘢買呢度到底值唔值得買？睇完我呢個視頻你就會有答案。嗱，而家呢，我哋就喺奇關悅來嘅位置啦，喺隔離天虹行過嚟呢度呢，就係其實5分鐘嘅啫，非常之近啊！生活喺呢度就好方便啦。你可以見到咧，呢個門頭呢係叫做宋式園林啊，3進門啊，每個賓客嚟到自己屋企呢，經過佢3重門啊，呢種嘅園林景色呢，非常之有儀式感啊！咁呢個發展商呢，就係我哋嘅本地開發商隔離好一裕華庭嘅呢個發展商嚟嘅。咁呢，就係好多年前啊攞咗呢塊地啊，咁呢塊地嘅使用年限呢，就剩翻36年啦，比而家啲公寓啊40年產權仲要短啊！不過唔緊要，自動續期嘅啊，民典法都有規定嘅，到時到期呢，交翻少少錢，不過都係36年之後嘅事情啦。你 care 唔 care 啊？就睇下因人而異啦。但係據我所知喺香港大把啲剩低產權好低㗎啦，交租俾政府啫嘛，係咪先？啊，呢個大家都一樣，俾錢都冇問題，可以續嘅。嗱，呢個小區呢，兩球嘢可以買到啲咩產品呢？就係123平米嘅3+2房，你可以見到啦，個戶型圖啦，佢呢個廳呢特別長嘅，咁個廳呢，你可以間翻一個房出嚟噶，入邊又有4個房，陽台又贈送一半，咁呢就可以做到3+2功能區，5個房都冇問題。123平米有120%嘅用啊，所以呢，佢嘅實用率好高。咁佢嘅呢個實用率呢，同遠洋天鑄嘅2期嘅142方嘅間隔嘅實用率係差唔多嘅。咁有香港嘅朋友仔就會問啦，喂，而家呢啲咁嘅產品同第4代住宅有咩區別啊？區別就係喺第4代住宅，保利朗悅、龍湖香山頌，佢哋嗰啲係有6米嘅挑空露台飄出去嘅，但係呢種係做唔到嘅。同埋佢啲第4代住宅嘅入戶呢，佢嘅贈送嘅面積特別多。
但係屋企嘅間隔咧就冇呢種多喎，所以咧就係呢兩種區別啦。仲有咧，而家目前第四代住宅咧，佢啲溢價咁高啦，18,000、19,000兩皮嘢啦，係因為有學區嘅溢價。咁呢個位置咧，佢就冇學區嘅溢價嘅，兩球嘢就係16,000左左右右就可以執低佢啦，比而家啲第四代住宅慳翻2,000到3,000蚊一方啊！OK 啦，咁呢個小區而家有啲咩不利因素呢？啱先講咗啦，佢嘅使用年限係比較短啦。第二個呢，就係佢嘅發展商呢，係畢竟呢係好多年前攞嗰塊地，呢塊地呢係上頭逼住佢開發嘅，交咗成幾千萬嘅閒置稅，甚至乎呢而家幾千萬呢仲喺度分期緊嘅，所以呢資金嘅上面呢就肯定係有啲緊張啊！而家發展商都唔好過，所以可唔可以如期開發成100畝嘅一個用地，如期交付？咁呢個咧一定係要打個問號啊！邊個話100%可以交樓俾你嘅呢種 agent 啊？可以拉黑佢啦，係咪先？邊個100%保證可以包生仔啊？係咪先？嗱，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主要係呢一兩點。但係咧，呢個小區咧，如果你真係攞嚟居住咧，第一密度低啦，第二生活方便啦，第三嘅話咧，佢呢個環境咧係真係幾靚啊！全部都唔靠樓，住喺小區入邊咧，外圍嗰啲咧都係好安靜，好一個成熟個區位嚟嘅。兩球嘢攞低123方嘅呢個戶型，你感覺點樣呢？嗱，你睇下樓都未交啊，呢啲磚啊已經裂開啦，都冇人整啊！呢啲小嘅細節呢，可能咧一般人咧就唔多覺眼啦，但係對於我嚟睇咧，肯定係叫做物業維護唔到位，冇及時更換啊！如果我係物業嘅老總啊，我一定叫佢及時當日同我更換咗啦。嗱，樓都未交就係咁啦，交咗樓之後會點樣呢？嗱，而家嚟到呢個小區入邊咧，好靚啊，咩宋式園林啊之類啲咁嘅嘢，但係對於我嚟講，我揀樓嚇，越靚嘅嘢就越唔實用。呢啲後期入住咗係需要花大量嘅人力、物力、金錢嚟維護啊！你包括呢啲咁樣嘅會客廳啦，哇！你第一次睇嗰陣時，哇，好有 feel 啊，好文藝啊，彈下琴啊，叫做會談一下，到時同物業預約係咪先？但係呢啲嘅洗落頻率有幾高啦？後期維護不到位，荒廢咗，變咗雜物房，有冇咁嘅可能啊？亦都有嘅。好啦，而家嚟到呢就係遠洋天鑄嘅一期呢個位置，一期呢就已經係賣咗交樓已經2年幾3年嘅啦。咁另外隔咗條路呢，呢個就係遠洋天鑄嘅2期，而家賣緊嘅一手房期樓嚟嘅，要去到27年交房嘅。咁呢個位置呢，喺我哋啱先嘅天虹行過嚟呢，大概就係10分鐘嘅啫，非常之方便㗎。咁呢，我相信呢，你睇中山啲房源呢，一定有好多 agent 都已經拍過遠洋天鑄嘅2期係點樣㗎啦。我就唔詳細去再介紹產品有啲乜嘢啦。我就講呢個區位同埋呢個樓盤存在嘅問題。首先呢個一期啊，而家嘅2期呢，賣緊嘅呢。佢有啲不利因素係乜嘢呢？首先期樓啦，佢有冇準時交樓呢個唔敢講，因為講句實在嘅，遠洋集團而家一定係叫做資金係緊張，亦都有少少困難㗎啦。一期當時有非常之多嘅工人啊上門追討薪資嘅情況，直接企上去天台嗰度話要跳落嚟啊，係咁樣去追討薪資嘅。呢個上網都有得查，唔係我吹水嘅。呢個就係遠洋目前而家嘅問題。第二個問題呢，就係佢前面呢度呢，有一個我哋嘅中開高速，中開高速落邊呢，就係我哋嘅南外環。咁成個小區喺呢個位置呢，你喺小區你會聽到呢個高速嘅車流嘅噪音，呢個肯定係聽到嘅。但係你喺屋企入邊呢，佢係雙層隔音玻璃，你就聽唔到。咁如果你喺睡眠比較淺嘅朋友呢，咁呢個呢，係稍會有啲影響嘅。一定呢，要日頭同埋晚黑過嚟 feel 一 feel 呢個噪音，睇下自己接唔接受得到。咁而家遠洋呢邊佢打出嚟嘅賣點係咩啊？號稱5000蚊一方嘅裝修豪裝啊，全屋咩華為智能家居有呢樣有嗰樣嘅。當年呢，一期賣嗰陣時呢，都話3000蚊嘅豪裝標準㗎。咁呢，實際上呢，講係講出嚟嘅啫，係冇咁多㗎嘛。
即係讓你感覺佢直，但係實際上現場睇到亦都唔係幾直。咁呢，小區入邊呢都有大家都有嘅下層式嘅園林啦、會所啦，但係佢成個小區嘅密度呢係相對嚟講比較高嘅。好多人入到去呢個 feel 係唔錯啊，因為點解呢？因為佢而家先起咗3座，仲有成4座未起嘅。如果佢啲4座一起身上嚟呢，佢擋住晒啲景色，你係望唔到咁開闊，亦都俾呢個高速擋住咗噶，所以嘅感覺呢係有少少差距嘅。但係無可否認，佢而家嘅戶型嘅實用率呢係非常之唔錯。兩球嘢你可以買到142方嘅豎廳同埋橫廳嘅格局，可以做到5個房，裝修又唔錯，但係期樓未來嘅未知數呢係比較多嘅唔確定嘅。咁而家一期有啲咩靚貨喺度呢？成個小區有套最平嘅140方，係4房嘅，當年嘅裝修都唔差㗎，2-3年前啫，3000蚊嘅裝修。但係個樓層呢就比較矮少少嘅4樓。咁而家嘅業主呢都係急用錢嘅，都蝕咗成幾十個㗎啦，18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佢。所以如果你之前有睇過遠洋天柱，係感覺唔錯嘅，你可以考慮呢一套。比而家嘅2期嘅新樓呢，就平翻20零萬。咁20零萬呢，你就可以做到好多嘢啦，成屋裝修過佢啦，係咪啊？又可以去做其他嘅投資啊、股市啊，咩都冇問題啦。就兩隔離又係新房，亦都冇住過嘅，慳成20幾個。但係樓層呢，就4樓，需要接受咯。如果你覺得都係一手性價比高啲都冇問題，而家140零方嘅佢啲特惠單位得200幾萬，高樓層少少嘅就係210零萬一期同埋2期嘅價差就係20零到30個嘅啫。所以豐儉由人兩個我都建議你去對比一下，當然前提下你係接受到啱先我所講嘅不利因素，再過嚟睇樓啊！好啦，嚟到我哋今日嘅第3個豪宅就係我哋嘅德商粵璽啊！當年呢個四川嘅發展商雄心壯志萬零蚊成本價攞咗呢塊地開盤價20年講你都唔信27000一方而家啲二手業主買幾多錢1萬蚊出頭咋，直接劈價1萬幾蚊一方落嚟咁咪兩球嘢就可以買到一個200方嘅大平層啦，係真真正正嘅大平層咁首先講下呢度嘅配套啦，咁呢度嘅配套好方便嘅。馬路對面呢，就係我哋南區大順新都會啦。咁成個南區呢，一共有2個商圈啦。我開頭嘅天虹商圈，第2個就係對面嘅大順商圈啦。入邊食肆購物全部齊全嘅大順新都會，本地中山嘅地頭蛇，邊個未去過消費第2斜對面嗰邊呢，就係我哋嘅全民健身廣場啦，籃球場足球場羽毛球場全部齊晒。咁呢，最緊要係乜嘢呢？德商粵璽佢嘅後花園直接可以行出去我哋嘅國家森林公園，就係我哋本地人俗稱嘅樹木園就係樹木園，就係你嘅後花園。所以養生、居住、生活配套呢個盤呢係全部齊全嘅，而且呢，佢係無批。前幾個睇嘅樓盤全部大裝修，你改咗冇得改好麻煩。呢個直接按照自己中意嘅諗法 DIY， 事不宜遲，我哋而家直接入小區睇下呢個戶型乜嘢情況。可以見到咧，成個小區園林咧係非常之舒服密度好低，而且咧成個樓盤係依山而建嘅。咁啱先我哋喺售樓部呢度入嚟咧，要上一部 lift。咁呢度呢，就係一個中間嘅 lift 再上去嘅。咁而家我哋過緊去睇嘅就係9座，1單元、2單元都有，係成個小區最細積嘅啦，197方。嗱，而家即時搭個 lift 上去睇睇情況先。嗱，個 lift 上到嚟呢，就係我一個非常之大嘅平台。咁呢個位置呢，正南向呢，
正北向呢，就係我哋呢個售樓部大門口上到嚟我哋呢個位置啦，非常之開闊啊！呢種感受呢，真係好似喺香港嘅半山豪宅咁嘅 feel 啊！嗱，嚟到我哋呢度嘅山上邊有我哋一個小區嘅泳池啦。咁當然啦，而家冬天係冇開放啊，一般夏天就會開放噶啦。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呢，就見到好清晰啦。嗱，大信新都會呢個商業體就喺馬路對面嘅啫，所以呢，我哋呢度嘅生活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呢，門口嗰邊呢仲有巴士站喎，去到成個城區嘅各個地方都係非常之方便啦。嗱，上邊就係站點，大家睇下有冇自己中意嘅站點，平時去過嘅。嗱，嚟到山上邊呢，見唔見到後邊嘅呢個愛立面啊？9座噶，有冇好似啲深圳灣1號咁樣嘅愛立面 feel 呢？當時呢，高峰期呢，我都有個業主買喺呢度啊，成25000一方，非常之貴啊！佢1年呢喺呢度都唔住唔夠2個月啊！咁而家呢，二手嘅價位先1萬出頭，無配，真係抵到爛啊！嗱，呢個愛立面同埋呢個半山嘅感覺，真係如果呢種積數擺喺香港嘅話，都要億聲啦。好啦，電梯上到嚟呢，呢度係獨立入戶啊！呢個位置呢，可以俾你擺翻啲雜物嘅。咁呢個門對面呢，就係另外一伙，叫做兩梯兩伙，互相分開嘅。咁呢個呢，係11樓，呢間戶型呢，就係197平方嘅。咁而家嘅報價呢，就係200萬多啲啲就可以搞掂啦。呢個大廳嘅話可以見到啦，佢係成個開間將近5.5米嘅，非常之闊綽啊！咁呢，成個呢係南向，咁而家我哋下晝嘅3點零鐘嘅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南向一行到出去嘅話呢，就係我哋山景嘅一個視野。非常之舒服啊！前面就係山景半山豪宅嘅 feel 啊！咁你可以見到啊，呢個陽台嘅話呢，成12米嘅一個闊度，非常之闊㗎。咁呢，呢個位置直接連通我哋嘅小房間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啊！3個房就南向，1間房仔就北向。咁而家我哋直接睇主人房先。咁咧，呢部本身咧係有一埲牆嘅，咁就打咗佢啦，就連通咗成咁長嘅陽台。咁呢個主人房嗰個位置，如果你覺得唔大咧，你後期咧你可以砌翻呢埲牆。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你主人房嘅天然大露台，望住我哋嘅山景啦。嗱，再睇睇我哋主人房嘅呢個間隔啦。咁佢呢個位置咧，佢其實唔係好大嘅，但係如果推埋呢個窗出去咧，就冇問題啦。呢度呢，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嘅呢個位置，呢埲牆打咗佢呢，就係你主人房嘅洗手間嘅位置。咁其實主人房嘅呢個空間呢，我覺得都係夠用噶啦。OK， 我哋再睇翻其他房間嘅空間啦。嗱，呢個位置呢，就係我哋一個可以做公主房啦。呢個位置嘅話呢，我哋做啲邊櫃啦，同埋呢個呢，乾濕分離嘅公廁。同埋呢度有間房仔啦，另外嘅嗰間套間呢，就係喺我哋入門口嘅右手邊，就係喺呢個位置啦。到時呢度又擺翻個邊櫃，放翻幅世界名畫啦。嗱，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套間。咁呢個套間一樣啊，都係非常之靚仔，南向望我哋嘅山景嘅。咁 OK 啦，咁睇完呢個格局呢，佢有啲咩問題存在啦？首先啦，呢個套間嘅話呢，佢呢個洗手間係暗廁嚟嘅，佢係冇窗嘅，呢個係一個小缺點啦。第二嘅話呢，就係佢呢個北向嘅陽台呢，挨住我哋嘅山呢，就比較近少少嘅，嗱就比較近啦。一般嚟講呢，我哋呢邊咧都建議推窗出嚟放啲洗空一體機，同埋呢個電塔咧離我哋個距離大概100米左右啦。對人體冇乜影響，但係佢係唔美觀，所以我哋呢度一般做功能區推窗出嚟，主要嘅景色咧都係望我哋嘅南向嘅山景啦。咁呢個格局嘅話咧，
當年咧係要買到成25000一方嘅，咁而家業主佢嘅單價咧就去到10000蚊出頭，甚至10000蚊都可能有得傾啊！所以200個2球嘢買一個咁樣嘅大平層山景豪宅，對比前面嗰幾套，你係點樣取捨呢？一定要現場過嚟傾一傾、睇一睇、feel 一 feel， 先可以進行一個評估同埋定奪嘅。好啦，各位香港嘅朋友，今日咧2球嘢喺天虹商圈板塊咧就可以揀到呢4個唔錯嘅單位。咁如果你係再高預算或者再低預算嘅話咧，可以將你嘅諗法同埋預算同埋細節要求咧，同阿餅講講，阿餅按照你嘅諗法再進行呢個推薦同埋分析。如果今期嘅節目你覺得阿餅分析都唔錯喎，呢啲都可以嘗試去睇睇喎，立即聯繫阿餅。咁咧阿餅安排一個大看路線幫你去再睇過。如果你覺得呢個板塊我唔中意，我要去東區，我要石岐，我要去西區，我要去三鄉，我要去坦洲，冇問題。冇中山冇邊個角落頭，阿餅係唔熟悉嘅，所以有任何嘅中山置嘅諗法都可以同阿餅諗一諗。亦都有朋友講：阿餅啊，我而家唔想買住，我想租房得唔得？冇問題。即時安排啲靚嘅租房俾你去體驗一下。當然啦，呢啲咁嘅新房冇租房嘛，咁隔離樓盤咪有咯，租隔離體驗下呢個地段有冇問題？冇問題，即時 call 阿餅，我嚟幫你搞掂就得啦。咁咧，今期影片咧，遠洋天鑄同埋呢個奇灣悅來咧，就冇詳細入去同大家介紹啲細節啊、戶型咁樣啊，因為呢2個樓盤大把 A 盡已經拍到爛晒啦，我就唔詳細重複啦。如果你要詳細嘅資料包，冇問題，聯繫阿餅，阿餅發俾你就係啦。但係咧，得商喎，基本冇人拍過嘅，一定要入去拍俾你 feel 一 feel 噶啦，係咪先？所以咧，阿餅呢邊咧幫你哋考慮得非常周到噶啦。重點嘅嘢，重點講就得啦。啲細節嘅嘢可以點我個 like， 按個鐘仔，關注阿餅，阿餅詳細1對1試下同你分析。